啲擔心，but it's oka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 M Cafe， 一直冇機會，咁所以今日就終於帶咗 friend 嚟。今日我想用呢個機會去練習下廣東話，因為我仲爭1個月就會翻香港，但係我上一次翻香港嗰陣時咧，因為太耐冇講廣東話，有隻少機會講廣東話，所以啲文法啊都搞到有啲亂七八糟，咁所以咧，我想由今日開始同大家練習下廣東話。我嗌咗嘅係忌廉湯、港式奶茶。It's good. I miss home. 飲完忌廉湯，而家終於試個明豬扒。我平時食咧係會將啲豬扒拎出嚟。OK， 冇刀，但係用匙羹啦。Okay. Anyways, we have another food. 沙爹雞串，沙爹雞串。Food update， 而家食咗一半，想講呢個係 small size。飲咗碗湯，再加埋呢半碗飯咧，已經好飽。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其實如果可能2人份想飲湯嘅話咧，可能嗌一碗細嘅就要夠。我哋仲嗌咗個沙爹串添，所以有啲擔心，but it's okay， 可以打包。OK， 我哋而家食完 M Cafe， 去食 Taiyaki 咯，拜拜。